大家好，各位街坊好。咁我叫伊凡，咁啊住咗西營盤大概有28、29年㗎啦。咁啊買嘢啊、食嘢啊咁樣都係喺西營盤度。咁啊其中一間咧就係明興號啦。咁啊我喺明興號咧就買呢啲叫做祛濕俾啲街坊試，佢哋啊試咗好有效果，咁啊跟住就自己買。咁啊就又好抵買喎，咁你每次買咧就係都有啲小禮物㗎喎，好似今次咁樣啦，咁啊其實唔係得一粒嘅，我係食咗一粒啫。咁依啊身邊咧就係明興號嘅老闆娘蓮蓮。你好啊，蓮蓮，你係啊，大家好啊！你覺得我哋西營盤咧有冇人情味咧？除咗你之外，好多都有嘅，好多都有啊！間間鋪頭都開咗幾十年㗎啦，30、40年以上㗎啦。係我哋鋪頭冇乜嘢買，人哋係介紹嚟買嘅。哦，鋪頭都介紹嚟。即係主動嘅都係。主動嘅。咁好啊！係啊係啊。哇，真係幾好啊！係咯係咯。哇，我哋西營盤真係人情未夠啊！黑頭髮買到白頭髮㗎啦。嚇，咁犀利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啊，蓮蓮。唔